哇！呢度就係我哋嘅空中花園啦，好大氣啊！歡迎回家！今日呢條視頻咧，絕對係有驚喜嘅。佢竟然可以喺入戶花園嘅呢個位置咧，做到鞋櫃之餘，仲預留咗一個800褲嘅空間俾到你嘅。74分入正，佢可以做到3房，仲可以保留到一個咁大嘅一個 U 型廚房俾你，空間感非常之闊落。喺超新規底下，佢竟然可以做到5米幾嘅一個客廳開間。當然保留咗一個靈動空間俾你，可以隨意去改翻3房嘅。同樣都係廳出陽台嘅設計，呢個裝修風格我哋又稱之為法式奶油風，睇上去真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啊，3房嚟講嘅話咧，佢每間房嘅空間啊都唔會話特別細嘅，絕對夠用噶啦。今期嘅話咧，我哋就嚟到呢個萬科傲景，係實地板房嚟噶啦。我以為睇異地先至會大，我真係冇諗到佢呢隻板房係俾到個驚喜俾我嘅，係睇實地都係可以做到異地咁大。呢個採光度，呢個空間感，佢仲可以帶咗一個雙開嘅衣帽間位置俾你，女主人嘅夢中情屋啊！剛需3房小戶型，講緊單價都係4萬零5萬蚊，樓下就係呢個花地灣嘅地鐵站，仲要帶一個散實嘅小書包，一步到位，非常之靚仔。有興趣嘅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